常聽說世界愛沒長久，哪裏會有愛無盡頭？塵俗的愛只在乎曾擁有，一刻燦爛便要走。我係一個40就行60嘅人嚟嘅，60就行到100嘅啦，100就更加去到160嗰啲咁嘅人。我話咁啊，你哋就話唔似啊，你都唔係咁嘅人啦。點解唔似咧？因為你見到我嗰陣時候咧，我已經50幾60歲啦。你褪翻個畫面，衰10年前，當我40幾歲嗰時，我係點咧？咁30幾歲嗰時，我係點咧？都坦白講，我唔係一個好嘅老公，我係個粵語殘片入邊嗰啲衰人嚟嘅，衰人嚟嘅嚇。不過即係包裝得好又好，乜都好啦。你睇到我啲咁衰嘅，咁其實能夠維持25年嘅咧，睇翻咗我轉頭。我只係有一個解釋就係神嘅恩典嚟。如果唔係，早已經散咗。其中入邊有好多有好多即係 bling bling 嘅嘢啦。咁所以今天晚上最後嘅就係好多謝各位。即係嚟到我哋嘅當中，我仲有一樣嘢要講。我話點解係神嘅恩典咧？因為其實我同佢都係一個好驕傲嘅人，我哋係火星撞地球嘅人，火星撞地球都唔緊要，都唔緊要咁因為我哋好驕傲咧，所以我哋亦都有好多嘅難阻。有好多嘅眼淚，聖經講嘅就係神阻擋驕傲嘅人，賜福俾謙卑嘅人。咁我撞板係好合理嘅一件事嚟嘅。其實我講一樣嘢俾你聽，我開工廠就係一件好驕傲嘅事嚟嘅。你諗下試下，你諗。我都唔係做開工廠，我竟然等佢去開工廠。我係驕傲到一個點嘅地步咧，講出嚟都唔信嘅，因為我係離譜到一個點嘅人。當年我上海間鋪頭開張嗰陣時候，就好似咁樣啦，請幾圍㗎啦咁你知我中意唱歌㗎啦咁我唱粵曲嘅，你估我唱咩歌咧？我竟然自己鋪頭開張，我竟然唱呢個萬國人王手機，即係我係離譜到一個咁嘅人嚟嘅。所以神喺我哋嘅身上咧係有好多嘅鞭打，但係咧同樣咧亦都有好多嘅恩典。即係我亦都估唔到嘅就係04年嘅我老婆亦都會信耶穌嘅，呢個絕對諗唔到。其實信耶穌係同做工廠係一個好大嘅關係嘅，真係。呢個係另外一個 story。好啦，我要講嘅就係咁多啦。我亦都將我過去嘅25年嘅就同大家分享咗啦。我哋未開飯之前，我哋做一個夜飯祈禱好唔好？我俾老婆講係好啊！我講咗啦，佢最後都娶咗我亦係好幸福嫁咗俾佢。好啦，我哋做一個祈禱啦。我哋嘅主，我哋多謝你，多謝你人。你冇按住我哋嘅惡，我哋嘅罪嚟對待我哋。
相反嘅，你將你嘅恩典，各樣嘅恩典係厚厚嘅加喺我哋嘅身上，我哋為之獻上我哋感謝，我哋將我哋兩副富樂風景擺喺你嘅手中，求主你保守我哋係呢個唔好再跌倒嘅，係能夠嚟到主你係嚟到你可以嚟到見主你嘅面，亦都求主你憐憫我哋。主啊，我哋都將到在座嘅所有嘅親朋友、弟兄姊妹，都係交喺你手中，亦求你憐憫我哋，保守我哋，帶領我哋。主啊，我哋都在到台面嘅食物，我哋係獻上我哋嘅感謝。你求你主，你叫我哋食咗呢啲食物之後，我哋有健康嘅身體，亦求主你自己得着你自己當得嘅榮耀。祈禱交託係奉主耶穌基督名求。好啦，多謝各位。Rồi.